大家好，歡迎嚟到 Joe's Domain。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去創建一個 AWS 嘅 account，從而免費去使用當中 AWS 入邊嘅 Cloud Service， 進而可以幫助到大家將來去點樣去學習呢個 AWS 嘅雲端服務，同埋去做一啲 testing 上面嘅工作。咁事不宜遲，我哋而家就即刻開始啦。咁首先我哋喺網址上面打返AWS 嘅網址啦，咁 enter 入去。係啦，咁去到佢個網頁入邊咧，咁我哋就會見到咧，一開始就會見到有個 create a free account 嘅 button 嘅，咁跟住我哋首先拉去下邊睇一睇先啦。咁你大家都會見到啦，咁有唔同嘅 service 咯。咁我哋主要咧一開始會使用佢嘅 EC2 嘅 service 咯，咁係會用佢嘅 T2 micro 同埋 T3 micro 嘅，咁係12個月免費嘅，咁同埋每一個月咧都會有750嘅小時嘅免費，咁可以俾大家去練習咁咯。咁相信如果只係練習嘅話咧，呢個時間咧係已經足夠嘅。OK， 咁我哋上翻嚟咧，咁因為我已經有個 account 嘅啦，咁大家其實可以就 click 翻呢個 account 入到去，咁打翻啲基本資料啦 ，email 電話咁信用卡資料啊，咁佢就會可以create 到一個 account。咁當中大家揀翻係個人免費嗰一 part 啦，咁 OK 咁。假設大家已經 create 咗啦，咁我哋可以入去望一望佢嘅 service 咯。係啦，咁入到嚟呢個就係AWS 嘅版面咁大家咧就可以見到啦，有個 EC2 喺呢一度嘅咁因為我之前我入過去嘅，咁大家可以撳 click 開去啦。佢如果見唔到，咁又可以有一大紮嘅 service 啦。首先我哋就揀翻 EC2 呢個 part 先。係啦，咁入到嚟啦，咁如果你未用過嘅話咧，咁大家就會見到佢係有個入門練習嘅，咁就可以 click 入去啦，跟住就揀翻呢個開始使用。OK， 入到嚟，咁我哋可以俾個名佢啦，咁我哋可能呢次我哋叫web 咁樣啦，咁跟住咧入邊呢度咧，我哋有啲幾個server 俾我哋去揀啦，咁我哋可以揀翻去預設嘅 Amazon 先啦。咁呢個係免費嘅，大家可以見到。得啦，咁架構嚟講，剔翻去default x86 就 OK 啦。OK， 嚟到下邊咁大家就會見到係已經係有個方案㗎啦。咁呢個大家見到剔住係免費嘅。OK。好啦，咁嚟到呢一度咧，咁就我哋可以建立一條key 俾佢先。咁打個名啦，咁可能我就打 Joe's Domain 啦。OK， 係啦，咁就可以建立啦。OK， 咁個 key 咧就會save 咗落去嗰個，我哋之後咧我哋係需要攞翻出嚟用嘅。OK， 咁嚟到 firewall 呢邊咧，咁我哋就click 翻HTTPS 同埋 HTTP 都可以俾佢過啦。咁將來我哋去做 website 嘅時候咧，咁係需要click 咗先可以用得到嘅。OK， 再下邊咧就係講緊個storage 啦。咁佢最多咧就可以用到，俾我哋用到30 GB 嘅。如果係免費方案嘅話，咁我哋就揀翻30 GB 就可以啦。OK， 咁所有嘢都 click 好啦，咁我哋就睇翻呢一度啦，免費方案啦，咁就可以撳個啟動執行個睇，咁第一彈，咁佢就會 create 噶啦。OK， 咁 create 到嚟到呢度咧，咁我哋就見到啦，咁已經係成功，咁已經係 create 咗噶啦。咁可以大家睇翻，就已經有個VM 喺度噶啦。咁我哋之後咧就會利用呢一個咧去學習我哋嘅雲端服務嘅。咁今日嘅教程就到呢一度，係下一集就會開始我哋 AWS 嘅教學。咁希望大家繼續多多留意，多謝大家，拜拜。